葛佩凡議員。係，多謝主席。咁啊，將軍澳嘅人口頭先都講啦，不斷增加啦。其實而家咧都越嚟越多車啦，無論係營業車同埋私家車。咁所以而家區裏邊咧已經經常都係出現擠塞嘅情況㗎啦。咁所以咧呢個跨灣連接路同埋未來做好咗之後，連接到將軍澳環保大道同埋呢個第時完成嘅藍田隧道咧，我哋相信係有助舒緩區內嘅交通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民建聯對呢個工程咧係支持嘅。咁咧就有區裏邊嘅議員咧就表達佢意見啦，咁佢哋就好擔心，即係呢個橋以後嘅交通安排其實係點樣嘅咧？當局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以後呢條橋會唔會限制某啲車輛使用，例如的士啦、小巴啦，第時係咪都可以去使用嘅咧？咁特別新界的士可唔可以使用呢個橋咧？咁因為而家呢個工業區嗰度咧，其實交通係好唔方便，咁就亦區內都有咁嘅訴求。咁家主席。好啊。副局長，主席，我哋明白到地區人士對呢個橋日後落成之後咧嗰個嘅使用嘅，咁我諗我哋喺而家呢個階段，我哋係做一個嘅硬件嘅建造啦。有關於嗰個交通安排上高下，乜嘢車輛或者日後甚至係乜嘢嘅譬如公共交通嘅路線可以經過，我哋呢個係有足夠嘅時間咧，係會去處理。當然當個過程當中，我哋都會吸取咧喺嚟自地區裏邊嘅區議會啊，或者係居民嘅意見嘅。咁我想再問一問咧，就呢條橋咧，除咗而家我哋睇到嘅圖，即係由大路接大路之外咧，其實仲會唔會有一啲分支路咧，係去分流去其他唔同嘅地方？你哋設計嗰陣時候會考慮埋嘅。或者我請路政嘅同事講下嗰個嘅接駁嗰個聯繫。係，就係多謝主席。跨灣連接路咧，最主要係將佢一條道路係連接咧呢個將個灣嘅東與西連接埋一齊嘅。係跨過個海灣嘅，所以我最主要就喺西邊就連接我哋藍田隧道近呢個維景灣畔嗰度，然後西邊咧東邊咧就接呢個日出康城駁落去環保大道嗰度，所以中間我哋就唔會再有其他支路。其實因為跨過海灣咧，其實去路經嘅地方亦都冇其他支路需要接駁嘅。